唔結婚。啦喺度做咩啦？青瓜咯，哇，條青瓜咁大碌嘅，條條都係大碌嘢嚟㗎，係藍莓添啊！嘢，你哋笑咩笑？笑而不語。姨姨摘兩粒俾你啊！哇，多謝你我摘啊！ 3粒俾你。正方形都冇咁大方啊！你食咗我啲藍莓，你就跣晒啦，好似我咁樣啊！講到話太食咗都可以回春咁啊！咁咪爆晒鏡啊！好似我啲鏡都爛晒添啊！聽人見到想幫襯佢2斤攞嚟香門口啊！食咗啲藍莓加限路都大風啊！靚女行過嚟，靚女，家下真係校巴啦，係都話要俾2條青瓜阿婆。幾隻嘅靚女？係啊，乖嘅。你係我嘅金主嚟㗎嘛，你買個 Elsa 杯俾我啦！早有預謀。快着翻件衫先，喺醫院好多小朋友唔舒服啊！唔怕嘅，佢撞到成頭牛咁啊！平時咧我都有俾佢飲呢個合生元嘅乳鐵蛋白嘅，真人實測有效，配方好勁嘅，裏邊有15倍嘅高含量乳鐵蛋白，8種嘅智慧成分，食一包咧就補充8種營養㗎啦，仲申請咗專利添，佢而家換季都唔驚啊！姨姨測胎監，佢又話要測啊！哇！我家呢度顯示你雙胞胎，2個男仔。唔係啩？係兩鳩啊！ 4歲又開始家婆的顧慮啦。你以後結咗婚做媽咪，你想要乜嘢啊？唔結婚，我點解咁衰？一啲20後嘅感情化學課都冇咁化學啊！我係未結咯，唔好叫嚟做咩？看破紅塵。